阿蕭珍惜水咧今日嚟咗佛山嘅，但係咧今日咧唔係教大家食嘢嘅，係教啲男仔點樣同啲女仔去約會嘅。首先咧，想約會嘅時候咧，本身咧呢個幽默感咧要好足夠啦，隨身咧要帶定幾個爛 gag 噶咯喎。問下你，廣東出冬瓜，廣南出南瓜，廣西出西瓜，廣北出乜嘢咧？1、2、3，係再見。講得出再見，記住啲爛嘅咧，爛得嚟咧，要容易答到，咁啊大家開心咯，係咪？咁跟住咧，唔好俾女仔覺得咧，你真係識大隻呀，切貨咁樣啦。就要帶佢行下一啲展覽啦。呢度咧就有一個山本修貓世界啦，有幾多可愛嘅貓貓？隨時用霸道雙風游啊出嚟啲。咁啊帶佢嚟呢度打下卡噶，相當之靚噶。仲有遠處啊天橋嗰度啊，隻吉他貓噶，係咪好靚咧？好啦，跟住嚟到呢一度啦，睇下有呢個9米高嘅珍珠貓貓啊，哇，好大幅畫啊，好靚啊！哇，今日你個商場真係佈置得非常之好啊！你睇下，幾多人喺度打卡？我都跟住你打卡啦。你好，影張相同你影張相，你識啦？喂！你老公你介唔介意啊佢？介意唔介意？我唔記得你叫咩名啊？我叫蕭正林啊。嚇，你叫小情人，我叫係啦，大情人你好啊，啊！你好啊，你好啊！你睇下，可能你到時個女仔就會咁開心噶啦。跟住嚟到啊，藍紫色嘅紫微貓啊，你睇下呢佢幾靚。喺上邊咧用一啲咧藍紫色嘅繡花球咧，再加上啲燈飾咧做成一個瀑布，咁樣流落嚟幾咁浪漫。喺呢個瀑布下邊影合照咧最啱啦。佢所有嘅畫咧都係致敬一啲名畫嘅。變相話，男歌冇放鬆。你睇下戶外咧都好多山本修嘅貓表展嘅一啲東西，跟住咧就醫下大家嘅肚啦。咁但係你帶一個女仔去食嘢咧，咁啊千祈唔好揀啲油煙重嘅地方喎，因為咧食完之後咧兩個油淋淋，邊係好睇㗎。所以咧泰餐啦、粵餐啦，或者係咧西餐咧就啱晒票啦。喺外邊咧有啲選擇，過去望下先。會吃飯啦。啊，好靚啊呢度！我有好多是靠粉絲啦，同粉絲一齊合照。你結婚啊？每人請我哋一杯 cocktail 啊，慶祝佢哋新婚啊！祝福這對粉絲新婚快樂！我都覺得自己好幸福啊，撞到佢哋。咁啊，今日睇下有啲咩食係啱情侶食嘅先。能夠剝隻蝦俾對方食咧，係最細心嘅事嚟。我一拎起隻蝦咧，我已經聞到好香嘅一啲花雕味，好爽啊隻蝦，好醒胃。所以咧食晒所有嘢之前咧，第一味道咧食呢個先，跟住就試下牛扒啦。大家望緊呢個環境啦，一對情侶咧嚟到呢啲地方食嘢咧，特別咁浪漫咯。牛肉好腍啊，啱啱好啲味道。嗱，食完一餐飯之後咧，千祈就冇急住講喎。翻屋企咯。咁如果同你講一聲好啊，拜拜。咁你一日叫一會咧就結束㗎啦。其實咧呢一間餐廳咧好啱飲少少嘢超下嘅一個 feel 嘅，真係好浪漫啊！第5朝要練成一雙金睛火眼啊！行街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咧廣東廣西喺度玩耍標。記住留意住個女仔咧，佢停喺乜嘢鋪頭面前時間最長咧，即係代表佢中意嗰樣嘢，就可以偷偷買份禮物送俾佢哋 surprise 佢，代表你幾細心先得㗎。嗱，今日咧仲適逢係520喎，所以咧我知道商場咧請咗人哋唱 a cappella 喎，唔使樂器，淨係用人聲去做晒成首歌出嚟。搞到我自己都好想上台唱歌。所以話咧呢個地方咧真係幾啱 dating 啊，仲有附近有啲好舒適嘅酒店啦，而且咧仲有巴士直達香港嘅喎，咁所以咧香港嘅朋友仔嚟呢度玩咧非常之方便㗎啦。嗱，一日你約會咧就係咁樣過㗎啦，希望咧你咧盡快揾到你嘅伴侶啦。